我之前有試過我去馬來西亞旅行啦，俾人跟蹤7日。7日，佢係直接坐咗呢一台添啊！好黐線啊！不如諗住退賽啦。之後佢就已經安排咗個 meeting room 啦，所有嘅參賽者都喺入邊，4部 camera 已經影住我。我想講，即係完全過咗你一棟我個 waiter。我就發現咗我入咗局咯。但你唔係未諗好嘅咩？係啊。我哋嚟緊咧就會搞台北2日4日3夜嘅旅行團啦，3月12號去到3月15號。我哋嘅團費咧就係6899，包晒包車接送啦，所有活動嘅門票啦，入邊嘅食宿啦，安全旅館2晚啦，有 Michelin 餐廳啦，會有手工嘅活動啦，會有我哋夜晚一齊玩小組遊戲嘅，我哋會 plan 晒所有遊戲點樣玩啦，同大家互動啦，會包埋你嘅情緒價值啦，所以真係抵到爛㗎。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共度一個美好嘅時光啊！各位鄉親父老，歡迎收睇《渣女渣男同鄉會》。大家好，我係欣欣，我係小美，我係 Kathy。聽唔聽到把男仔聲咧？我哋今日請咗一位嘉賓上嚟，歡迎 Wallace。Hello， 大家好，我係嚴正 Wallace。咁咧，我就係一位 YouTuber 啦。係啦，就通常咧就係拍啲 lifestyle 啊，然後旅行嘅片咧就喺我嘅 channel 度同大家分享咁樣嘅。冇錯啊，佢唔止係一位 YouTuber 啦，佢係一位已經有成10年嘅 YouTuber。哇！我想講，我知道咗呢樣嘢之後，我係好 impress，因為我想講你同我差唔多年紀，甚至你細我1年噶嘛，但係你已經經營咗10年嘅 YouTube 啦，你 imagine 到18歲波波脆開始拍 YouTube。 Yes， 就係我最即係同我同年㗎。係啊，我做緊咩啊？而家喺度，冇咁講。我冇一樣嘢堅持咗10年咯，但係冇嘢堅持咗10年。係啊，我正想好難想像討論嘅今日嘅話題咧，就係在座啊，有冇邊位係堅持咗一樣嘢係有10年以上嘅？睇《海賊王》哦，有堅有10年，睇到10年啊係啊，《海賊王》由中學開始睇到而家10幾年啦。唯一一樣冇啦，幾好幾好，瞓懶覺咯。都起碼10年仲未厭。係咯，係啦我覺得已經算幾好噶咯喎。但係冇啊，冇成就係超過10年。小美有冇？我想講啲好勁嘅嘢，但係好似諗唔到。啊，我知啦，憑自己嘅雙手揾錢。呢個叻嘅呢個。呢個都好叻㗎，值得加都叻佢。我想講，我翻去反覆諗咗好多次啦，到底有冇一樣嘢係堅持咗10年啊？但我想講真係冇咯，即係以我呢個 ENFP 嘅性格咧，即係我想記帳啊！我想講，我曾經無數咁多次咧，我想，哎呀，今個月我要試下記帳，記1年咁樣啦。我頂盡記咗3個月我就斷啦。我1個月就斷啦。呢件事我都成日想做。都係 ENFP，OK。係。跳嚟跳去，係啊，即係同埋咧，你會覺得哇，一忙起上嚟，你根本就好難去堅持一件事咯。跟住，但係我想講，我最近 start 咗個 project，呢個我知啊，真係勁。呢個365日啊嘛，冇錯暴露咗啦已經。佢一嚟就好勁，1年嘅目標。日跟一個 reel 啦，就係一個365日嘅 challenge，就係去記錄低我每日嘅開心事。咁我希望我堅持到啦，大家10唔10%先？我希望會出現喺你啲 view 上。 3650日，因為你要同佢借抽。 365係10年咯。係啊OK，我搞加油搞 OK。咩啊？你出現咗啦，有一集有你啊！阿凡達，係啊，阿凡達講呀！我想知道嚴正到底你係點樣可以堅持到做10年嘅 YouTube 啊？我覺得你堅持一樣嘢係你要真係中意咯，即係好似佢海賊王咁樣，佢係中意啊嘛。咁我拍片係因為我真係中意，因為我由開始拍片嗰一刻，我係真係好純粹、好單純嘅一個中意而去拍片。我係冇諗過一定要係變正職啊，或者攞嚟賺錢啦，係真係純興趣去做，而最後做到而家咯，咁樣咯。所以堅持就真係要中意咯。但係你睇住呢10年，其實佢成個 channel 都唔同咁。我舉例，可能以前就係拍一啲叫做 challenge 嘅片為主，跟住慢慢就會係可能個人啦，跟住會係 vlog 啦，跟住而家係一時又話長片，一時話短片。咁你點樣？你究竟你點樣攞個平衡？就係喂，我係拍我想拍嘅嘢為主啊，定還是我想拍而家個 trend 大家想睇嘅為主啊？哇！呢個真係我係摸索咗好耐嘅，特別而家大家已經係行緊 reels 嘅呢個時代啦。咁我由一開頭拍片嘅時候已經係長片，甚至其實我有段時間好中意我啲片一定要20-30分鐘以上。咁你突然之間由20-30分鐘突然之間要變成1分鐘，我用咗2-3年嘅時間去接受呢件事，因為我係超級無敵唔中意呢個熟食嘅時代。
即係大家係要好快節奏咁樣得到自己想要嘅嘢，但係我就係一個好唔中意快節奏嘅人，我係中意慢節奏，我慢慢 talk。咁你點樣平衡啊？就係被逼住要平衡咯。呢個時代逼住我要去接受呢件事，咁所以就而家就開始做翻啲 reels 咁樣。同時間我會睇翻個內容咯，個內容係我想要分享多啲嘅，我會擺喺 channel。如果係啲簡單嘅，可能係一瞬間嘅事就擺喺個 reels 度。包啊，你個重心你係喺 YouTube 定係 IG？YouTube 係我見佢出 IG reels 嘅比例係相對少，但係小美咧，因為你都係同佢同時間，我就係放棄咗嘅人啦。YouTube 我就係有睇小美 channel YouTube 嘅人咧。fans 頭先因為我一嚟我同你打招呼，我話唔好意思，因為咧我嗰陣我個世界就係得我啲 friend 同我自己個 channel。我話因為今日因為呢個訪問，我睇翻佢嘅 channel 我都好好睇，即係佢好多旅行 vlog，我不嬲都係好中意睇旅行 vlog 嘅，因為我好中意去旅行啊嘛。咁我由2015年開始，咁我發現我同佢一樣就係2015年開始拍片，所以其實我哋都係佢話第二係咪元祖級啊？你哋我哋應該算係第2、第3代之間咯。嗰啲啊，就係元祖級，好初代咯。小花係唔係大佬 B 嗰啲先。佢差唔多係2代頭㗎啦。小花係2代頭。大佬 B 係大佬 B 冰仔。係啦，嗰啲就真係1代啦。咁你哋咧？我哋係2代尾啦，3代前。你哋近有啲咩人啊？我係Rico Lam 後面。哦 Rico 咧，我都有睇 Rico 喎。係啊。邊個？咩笑波子咯？係啦，笑波子後面。都做咗咁耐。仲有曲圈希希咯。係啦。等陣先，希希唔係一代嘅咩？算係。佢係我之前嘅。我係一代頭。Mary 姐啊，笑波子啊。Mary 姐都有出翻嚟拍片，係啦。好古早味啊！古早味。唔係，我係盡量諗緊當時我哋去 YouTuber 嗰啲 event 見到咩 YouTuber 啫。仲有冇見到 Emilio 啊？咁點解會放棄咧，小美？因為窮咯。係啊，唔係我旅遊為主啊嘛，係啊，旅遊加 beauty 啦，但係嗰陣 beauty 其實好多時都係諗旅遊，即係譬如日本嘅 brand，跟住直接去日本出 trip 咁樣，咁然之後嗰陣都密嘅，我諗每個月有2條廣告 vlog，係啊，係啊，同埋當時個價好多嘅嚇，係啊，而家就唔知發生咩事。我知當年可能個 market 係咪細啲，所以你哋 market 細啲，同埋呢個餅冇咁多人分啊。其實好多人係喺疫情嗰段時間冇起㗎，我發現係啊，尤其是譬如你話做旅遊嗰段時間就有啲人可能喺香港突然間去咗另外一個 city， 係嗰啲人挑戰喺疫情時間去旅行咯，所以就會爆咗上去咯。咁我就大概係嗰段時間自己搬出嚟開始住啊嘛。咁當你開始你要交租，你有自己生活費嘅時候，同埋唔想做大 BB 咯，即係有啲咩事，如果你以前同屋企人一齊住嘅時候，你太依賴啦嘛。係啊，跟住就諗啊，俾自己一個 target，每個月揾幾多錢。咁我嗰陣就開始做保險，係啦。咁然之後我又想唔係全部嘢楞一楞啊嘛。咁我都嗰陣花幾多時間嘅。咁所以其實後尾我係將個重心擺咗可能8成保險2成呢邊咯，但係而家嗰邊開始穩定嘅時候，我又可以拍多啲，所以我哋又搞咗呢個 podcast 啦，又好開心嘅。重返 YouTube 界，係啊，我堅持唔到，所以我就話我覺得你好好咯。所以我就想問啦，即係啱啱小美都有講過啦，就係因為窮咯，冇錢啦。我相信你都一定有經歷呢個狀況。Of course 啦。咁你點樣去 go through 呢一個咁差嘅 situation？我最差嘅狀況就係疫情嗰段時間，冇收入咯，其實。因為我本身係做緊旅行嘅 vlog。咁嗰段時間係冇辦法去旅行咯，咁之後我係突然之間好大嘅打擊，同埋我嗰時候最大嘅打擊係我本身係喺台灣度拍片生活㗎嘛，我因為疫情我卡住咗，然後我 stay 咗喺香港，之後就喺翻香港，我所有 market 要突然之間轉。你係冇得再翻去台灣，因為嗰時候已經封咗啦。反而如果你當時一路 keep 喺台灣，可能會繼續拍。因為我就可能繼續都喺台灣。因為你個 mass media 始終係香港嘅。因為咁啱嗰段時期，我最尷尬嘅位就係嗰段時期，即係我疫情翻嚟香港嘅時候，係我最認真去 build up 台灣觀眾嘅時候，即係我喺度 build 緊嗰個台灣嘅 percentage，嗰個分佈percentage。嗰時候 build 到去25啦已經。跟住就 drop 翻落嚟啦。之後就要攞翻香港 market，因為你冇辦法，你要翻嚟香港呢邊，然後你要去揾翻香港嘅 PR 去俾大家知，喂，香港有個人叫嚴正啊，叫 Wallace 啊，我嗰段時間係冇嘢做啊，因為就算有嘢做係台灣嗰邊，我冇辦法飛過去。其實嗰時候好多機會係冇咗，我俾幾個例子就例如娛樂100%嘅梁殺啦，我好想去啊！即係你有想過去定係未想？佢叫我邀請咗2次，好正！邀請咗2次之後，然後仲有星林之王係入選咗嘅，之後都冇辦法去，因為就係因為疫情。咁我好
我嗰陣好唔開心啊！台灣唔俾人入去啊嘛，唔俾啦，佢已經封咗啦。係啊係啊，因為佢唔想要唔要係啊坐咩監？佢係完全唔俾啊！冇啊冇啊，呢啲疫情咁好所以台灣當時疫情唔係好嚴重，因為佢就係唔俾外。係啦，佢好快就 block 咗啦，係啊咁樣咯。咁好可惜喎。係啊，所以我嗰時候就用咗好多時間去經營翻呢邊啦。而嗰段時間我係真係冇收入，但係幸好咧，我有個 friend 咧就介紹咗我去做一樣嘢咧，就係直播主開直播。嘢啊，係啦，好啱你做啊，其實好啱我哋做啊。 no 唔啱我啊！就做直播主啊？我係可唔可以講㗎？得唔得㗎？係咯，唔出名㗎，叫做 Up Live 咯。我有聽過，佢今日邀請過我。佢邀請我冇做。我就喺嗰度做咗1年嘅直播主。點解唔啱啊？因為帶貨定係咩先？唔係就咁傾偈嘅，即係同啲觀眾傾偈，然後唱下歌。抌禮物俾你咁樣。但係我中意吹水，但係你叫我日日都吹水，我口水都乾啊，大佬。直播主咧，我想講好多金主咧都係啲男人嚟㗎。係啊，同埋同你係咯，你有冇市場㗎？同我想講嘅就係同埋我最後我唔係好中意，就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收咗人哋嘅禮物，我好似一定要係咁多謝哥哥係咪啊？好似爭咗佢嘢，因為我係一個好唔中意爭嘢嘅人。即係你唔啱撈啦。我唔啱，我唔可以做 Sugar Daddy，唔係我唔可以做 Sugar Baby，我可以做 Sugar Daddy。唔係，因為有啲人話啲金主係嚟自兩方面嘅嘛。第一就係揾到好多錢嘅上流，第二就係唔係揾好多錢，但係會成份糧攞去貢獻直播主嘅窮等人家。有，所以你會諗緊你究竟係 serve 邊堆，你唔知。但係你嗰陣使唔使私下去聯絡啲金主爹哋媽咪㗎？唔使私下聯絡嘅，但係因為其實我嗰時候都啱啱開始做啦，咁我就去了解直播主呢個範疇係乜嘢啦。咁其實佢哋係一定會有啲可能線下嘅活動去感謝翻佢哋嘅課金啊，即係所謂嘅。自己搞通常自己搞嘅，即係可能我約大家食個飯，或者大家見個面咁樣。食飯啊！係啊，做咗1年。佢哋會 set target 㗎，即係可能話你今個月放咗3萬蚊俾我，咁我就可以，你就可以有依個位咁。唔係同埋危險㗎，即係食飯同埋。但係幸好嘅咧，我幸好即係我唔會去驚呢樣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大多數嚟睇我直播都係我 YouTube 嘅觀眾，係啦，咁其實已經有見過。係啦，我都係當平時做 fans meeting 或者係 birthday meeting 咁樣去同大家見面咁樣。我想講，我當年都有收過呢啲邀請啦，係做17都係邀請。跟住，但係我係覺得自己超適合做喎，因為我嗰時真係多嘢講到咧，我無處安放啊！我啲跟住咧，我係極想做呢一樣嘢嘅，但係咧，我見啲人咧好多都係可能有啲才能啊，或者唱歌啊嘛，係啦啲才藝，但係我又唔想才藝，我想齋 talk，我真係 talk 到嘅。但係咧嗰陣時就覺得同我嘅形象唔係好適合，唔係好夾，跟住所以就冇做到咯。但我嗰陣時係可以統領呢一個直播主，但係我反而可以。我反而嗰陣係佢叫我直播係咁做陶瓷，我覺得好似好悶咯，又唔講嘢。可能有人就中意。佢話係有啲人中意聽人睇人瞓覺啊，聽人食飯啊，或者有㗎。佢話叫我做個 type 咯。我直播過瞓覺喎，真㗎。有冇人睇啊？唔係啊，喺 YouTube 啱啱開始嘅時候咧係。有㗎，你知唔知？外國嗰啲好興㗎。有一年係好興呢個。係啊。睇書咁樣。你要直播瞓覺咁樣嘅。我之前就係玩日本嗰啲食玩咯，即係嗰啲玩具咧，一路食玩啊，即係嗰啲整個壽司出嚟帶就得嘅。我好 Q 嗰啲。同埋有一段時候好興 nano block，我就砌 nano block 咯。其實講起呢樣嘢咧，但係咧佢要你揾唔揾得多啊？咁嗰陣時直播1萬蚊個月夠交租。好勁喎！嗰段時間算好好喎。因為我一路理想咧就係見到啲人上晒嗰啲咩巴士嗰啲咧，你想上嗰啲係冇做過咯。我好尷尬啊！我覺得去上嗰啲，我好中意咧，我入一個範疇我要做到最 top，我希望係咁。但後尾之後我係覺得。我太唔想 kiss 人哋個 ass。唔係喎，但我記得佢唔知每個星期。點樣 kiss 人哋個 ass 啊？即係咧，你 feel 到有邊啲人係有錢噶嘛？你就係咁多謝哥哥姐姐。唔係啊，即係譬如咧，有啲金主係出晒名啊，當譬如叫做成成哥哥先算啦。跟住佢入到嚟就話：成成哥哥歡迎你入嚟啊！我都係做唔到呢啲㗎。成成哥哥你想聽咩啊？我今日講呢個 topic 啦，咁樣好勝任喎。我反而做唔到係每日化妝。我內心喺度。佢唔知佢唔知一個星期播咗幾多個鐘先到 class。嗰陣我個 contract 就係我一個月要開25個鐘，咁你一個月30日，你25個鐘，你每日1個鐘喎。我一日開息我係30個鐘咯。咁你就除開啦。好攰啊！我當你真係話1萬蚊先算，你除25日，其實嗰件事係唔係好 make sense。你30個鐘係一個禮拜定咩啊？ 15日。
15日3個鐘，即係每日2個鐘。即係一日2個鐘，哎好慘啊！好攰啊！都好過隔日要開喎。嗰時候萬零2萬一個月，好多啊！所以好彩有佢咋。其實好似正常 full time 咁樣樣咯。其實都幾好重要。但係其實你好透明㗎，即係譬如你今日去食過飯，人哋又知你食過咩咁樣咧，你明唔明嗰件事？都係。會唔會有啲人真係睇到你嘅直播，然後去揾你哋？我覺得會有咯，紅嗰啲係咪？我唔做直播主嘅時候會有遇過，我之前有試過我去馬來西亞旅行啦，俾人跟蹤7日。7日。女仔同男仔都之後係好誇張，係嗰時候我係 story 檔啦，我而家喺呢個餐廳影咗，我嚟咗食呢個麵啊，係啦，你有 Instagram，但係好誇張嘅就係我一 po 完之後5分鐘，咦係，佢就坐咗喺我隔離，你明唔明啊？馬來西亞嘅 fans 係啊，即係佢係直接坐咗我呢一台添啊！好黐線喎！但係佢冇做任何變態嘢。冇嘅，佢純粹係想見你啫。係啦，即係作為一個本地人想見我，然後帶同我一齊去玩咁樣，咁我就冇係真係一齊成個 schedule 噶啦。我去到邊個？佢會幫你影相啊！驚你第2日已經開始唔 po 噶啦，食 po。唔係啊，佢係都喺度啊。佢喺酒店樓下。係啊，酒店係唔係講緊？酒店都唔緊要啦，係因為我由馬來西亞由吉隆坡啦飛去檳城啦，佢知道我要飛去檳城，佢特登提咗6個鐘頭揸車過去檳城機場接我啊！之後佢知道咗我去邊個酒店，佢直接揾間空房住啊！之後我要報警啦！我要報警。之後我都唔知啊！之後然後我阿爸係驚到即刻閂晒啲窗簾啦。我本身要落去，我有同埋爹哋去。我係家庭遊嚟嘅。之後然後我本身要落去買啲嘢，即係買啲馬來西亞嘅零食翻嚟開箱啦。我阿爸都話：你唔好落去啦，我幫你落去買啦。佢驚我有危險嗰下係。好癲啊！啲 fans。但係其實冇乜嘢嘅，佢係一個好好嘅 fans 嚟嘅。佢純粹係太熱情嘅，係啊，太熱情。唔係要私生飯啊！我覺得唔得㗎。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去台灣啊？啊，係啊！你喺講我同佢咧，跟住我好似同佢係 po 咗我喺某一間嘢食，唔係我 po 㗎，你自己 po 㗎。跟住我哋食完之後就喺附近行街，點知行街嘅時候咧就見到唔係啊，係咧你好開心去咗打邊爐，咁然後就即刻 po 咗個 story 喺邊間打邊爐店，我哋一出門口啦，小美拍個照，大概有10個台灣人，成堆人喺度排隊等我哋咯，跟住好彩我即刻匿埋走咁樣咯，勁嘅。係呢一日之前仲有一日，就係我懷疑係嗰一日開始暴露咗行蹤啦。總之我同佢食完飯之後，我哋喺台灣係啦，食意粉啊，韓國意粉嗰個，跟住我哋喺附近行街，然之後就 feel 到有條友好似係咁跟蹤佢咁樣。係啦，咁佢點知真係認識我嘅，佢就話想同我影張相先咁樣，咁就 OK 啦，冇乜嘢。就冇後續啦。冇後續，但係嗰陣時食飯，我哋冇諗過門口有咁多人嚟等緊我哋。好勁啊！之後我就唔敢再即刻 post 出嚟。要 Instagram，要 Instagram。其實你問我，我覺得嗰件事係 sweet 嘅，因為佢哋係特登過嚟等咗好耐，佢仲要攞嗰啲好大張嗰啲白色卡紙，佢哋上面簽名。好勁喎！好有明星嘅感覺。跟住我就話，我估唔到點解明星生活咯，有 fans。佢哋好叻喎！係啊，即係我哋可能會有，我記得我睇嗰時數據咧，好似係有6% 嘅台灣嘅粉絲嘅，但係你冇諗過係真係會走嚟揾你出現同你影相。我哋後尾計翻，我哋喺台灣如果可以搞握手會，有冇人出現咯？我計翻嗰10個就出翻嚟，都出我啦，小美起碼有10個人會參加。係啦，一定有10個啦，係啊，都幾好啊！好搞笑咯，嗰次嘅經歷就簡直係明星生活真係好快。諗好啲係幾好嘅，佢哋特登出嚟揾你哋，係啊，冇錯。咁所以你就透過呢一個直播嘅生活就捱過咗最差嗰段時間，之後就翻嚟香港 market。咁我記得你有講過話，我睇你嗰個10年週年嗰個片啊，你話你有喺台灣出道過噶嘛？係咪？可唔可以叫出道咧？我唔覺得叫出道喎。都唔叫出道咩？係咯，係台灣嘅公司幫你出定係香港公司幫你出？台灣公司。咁你係出咗？佢係睇中咗你係星探定？唔係嘅，其實係我係因為其實。點講咧？因為其實一路我都唔覺得自己係歌手，呢個原因係喺台灣嘅 YouTuber 出歌係好正常嘅一件事。係咩？好似係馬來西亞好似都係。咁之後我嗰時候我簽嘅經紀公司咧，其實係因為我嗰時候去台灣讀書，我拍咗條片講一個香港人喺台灣唔習慣嘅一啲事情，之後係紅到俾人爆新聞。我呢個係咪你最紅嘅片啊？咁
都唔算係。哦，咁之後，然後咧就俾嗰邊嘅一個經紀公司去即係歌中嘅係啦，咁然後就簽咗啦。簽咗之後，然後佢知道我中意唱歌，咁然後就出歌我咁樣聽過下，係咯幾好聽。我都覺得幾好聽。但係之後係咪因為就係因為疫情，所以冇次要繼續出？疫情之後有出咗一首嘅，咁嗰一首因為前兩首都係透過其他音樂人去買翻嚟歌，但係第三首係完全係自己作㗎。有我嘅創作嘅詞係啦，但係嗰個係完全我嘅內心故事嘅一首歌，亦都係即係大家作為一啲藝術家啊、創作者啊，好多嘅內心事嘅一首你咁有才歌。華得唔得㗎？唔得㗎，唔得㗎。你會唔會有考慮想搬翻嚟香港出啊？香港出歌太複雜啦，太多成本，好高成本。其實出歌係一個高成本嘅事嚟嘅，因為你拍 MV 啊，然後你 mixing 啊、錄音嗰啲係好多錢，係啦。之後最後點解我之後其實好多人到而家都會問我幾時出歌，我一路都冇出，之後我都同佢講出歌好多錢啊，我賺啲錢唔想咁樣使咗佢。快啲用公司揾佢啦！而家因為真係幾好聽嘅。係啊，有才華㗎人哋。即係話説咧，我有睇到咧，你原來係有參加全民造星㗎嘛？係嘅我想講，我係完全唔知咯，我係睇你條片啦，同埋聽你講過我先知咯。我頭3季都有睇，但係我唔係好有印象。我冇睇第二季我冇睇幾多年啊？嗰2019年哦，即係未疫情都未開始。疫情未咧你出咗歌未嗰陣？出咗兩首。咁即係疫情後中咯，中後咯，我諗係。疫情應該疫情中嚟嘅喎，係咪？疫情前2020年先疫情，係啦。但係我想講，我最關心嘅一樣嘢就係，到底點解會退賽？我記得發生咩事，有冇人可以 update 下我啊？其實講唔講得邊個㗎？階段退出？可唔可以講係咯？ YouTube 片係唔講啦，你係帶過咗啦。我想知你可唔可以喺呢度？係啦，有冇簽過啲 confidential 要？可以講少少嘅，冇嘅冇嘅，我名係啦，唔開係啦，名，唔開名，唔開名咯。不過嗰個咧係啦，唔係即係點解退賽？其實因為點解會特登講退賽呢件事？因為當時退賽呢件事係影響我好大，亦都係即係第二季嘅時候都幾沸騰嘅呢件事。因為係幾多強我係冇去到幾多強，我係去到48強嘅時候，然後我就退賽啦，係啦。咁之後，然後點解我當時退賽？其實我可以講下當時我點解去參加呢個全民造星啦。其實當時我真係2019年嘅嗰時候嘅我咧，係好想要紅啦，諗盡辦法俾人要關注咯。即係我覺得我好想諗盡辦法俾大家，即係認識你係啦，多啲 fans 咁樣啦。咁亦都係大家所謂成日講嘅發明星夢啦。即係好多人會覺得我係發明星夢嘅嗰時候。咁我都覺得應該係啩。咁然後呢個節目喺香港嗰時候，因為完咗第一季，有 Mirror 係啦，紅到傻，係啦。咁佢嘅討論度係好高啦。咁我就覺得咁我去參加呢個節目，就可以攞到好多關注度。反正你又有唱歌，係啦係啦，咁然後嗰時候我啲觀眾咧又係咁叫我即係去參加啦，而家可以報名啦，快啲去報名。咁我就覺得大家都鼓勵我去嘅時候，咁我就去啦。我真係乜都冇諗，我就識唱歌跳舞噶嘛，再加我淨係識唱歌，唔識跳舞，唔識跳舞。但係識唱歌其實好夠嘅，唔識跳舞你唔一定入男團噶嘛，佢可以單飛出嚟係啊咩？我以為一定要入。有啲會就咁出嚟簽公司唱歌，係啊，做歌手。但我記得你嗰屆咧係有其他 YouTuber 嘅，係啦，有波仔，有 Boris 同埋 Cotton 係啦，係啦係啦係。咁之後咧，但係當我真正入咗呢個嘅節目之後咧，我發現，同我當初諗嘅唔同喎。點解咧？即係我以為我會好 enjoy 呢件事啦，然後即係你發明星夢，有個舞台，你應該會好 enjoy 啦。我發現我唔係咯。係咪因為好大壓力啊？呢個其實唔關事係大唔大壓力嘅事，我係喺嗰度反而揾到我自己。原來我係一個我純粹係中意拍片、中意喺網絡世界玩嘅人，但係唔係中意表演。係啦，即係我中意表演嘅，我中意唱歌嘅，但係我唔係 into 要去做明星呢件事。我想講我都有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你就係咧，因為我都係入呢一個大台嘅公司噶嘛。我想講，因為我由入去嗰一下嘅初衷咧，其實我從來都唔係諗住要做明星啦，你明唔明？因為我自己嘅心入邊就係覺得，哇，有得翻工賺錢，一路翻學，所以我就入咗呢一個節目去做呢個後生仔啦。我嘅心態從來都係為咗咁樣嘅啫，即係幫補下自己嘅生計。跟住咧，然後直到即係我會覺得做主持係一份工作咯。我從來都冇當過自己係明星啦。咁但係咧，啱啱入
去後生仔嘅時候咧，同樣地都係會俾勁多人話你發明星夢啊！係啦即係你喺連登嘅各大平台都會覺得呢班靚妹啊想做明星，跟住我心諗我都唔想，跟住真係，但係我又搏唔到喎，你明唔明啊？因為我就係如果梗係你出名，你先會有錢啊嘛，咁所以我係想紅嘅，你紅先會有收入噶嘛，大佬。但係我係咪想做明星咧？呢樣嘢我同你一樣諗法，我完全唔係咯。我覺得做 model 都係咁諗，即係我啲舊同學話發明星夢啦，我就不斷話我想拍廣告賺錢。我最希望係咩？拍好多廣告，但係冇乜人認得我，因為你變明星咧，你所有生活上嘅嘢就會被公開。係啊，我覺得明星呢個名咧，嗰個壓力同埋重任太大。點解我哋經歷咁似嘅？即係你又唔可以拍拖啊，又唔可以講粗口啊，即係同埋做明星嘅標準太高啦。係啊，所以我完全唔想做啊。所以當時你就同佢講話，我而家唔想啦咁樣。唔係，當時係我一嚟有呢個諗法啦，同埋因為嗰時候係我 YouTube 最高峰期嘅時候，我嗰時候仲喺台灣，我兩邊飛嘅，我參加節目嘅時候，咁我就突然之間覺得我好似浪費咗太多時間喺呢個節目身上，而好似放低咗嘅 YouTube，因為你喺你最高峰嘅時候，你冇可能放低噶嘛。咁嗰時係的確係冇咁多時間去拍 YouTube。你有冇拍 vlog 啊？一路做嘅時候係咪唔俾拍入邊嘅嘢㗎嘛？應該係咯，係啦，應該唔俾拍。咁之後，然後我就突然之間諗一諗，我就有呢個諗法，而同時仲有一樣嘢就係我有邊個諗法就係有退賽嘅諗法，但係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其實仲有兩個原因，一個原因就係我唔係好中意當時節目嘅氛圍，因為呢個節目氛圍嗰時候俾我嘅感覺就好似一定要係參賽者之間要有啲拗，有啲矛盾，有啲故事先有 drama 綜藝嚟㗎嘛。Yes，咁然後我就覺得我唔係想要呢啲嘢喎。ENFP 唔中意啲 drama 㗎，我唔中意是非，我唔中意是非之地。係有啦人煽動你同其他人有 drama 定還是佢會將節目你啲組嘅安排嘢歪曲咗或者剪出嚟係唔同？係咯。 Both。OK。係啦，其實一開頭咧，我哋參賽者大家係好 peaceful，係啦，即係大家本身係好 peaceful 嘅，因為大家都係過嚟追夢啫嘛，做咩咁要嗌交咧？但係當你冇 noise 嘅時候，啲 writer 係會特登去營造一啲嘢俾你哋去。係咯。喂，其實欣欣咧覺得你唱歌唔好聽。喂，其實欣欣佢都話你真係做 podcast 唔得㗎。真係會有類似咁樣嘅事發生嘅。即係某程度上係製造好多係咯。係啊，然後即係總之佢就係因為如果你哋有睇嘅，佢成個節目嘅氛圍其實就係行緊呢一種氛圍。我覺得有少少台嗰個取向，觀眾中意睇呢啲嘢。做自己，做自己。係啦，咁然後我就好唔中意啦。二嚟嗰時候係的確好大壓力，因為大力度咧，我係身體咧，我嗰時係淋花腫脹啦，每日擤鼻涕全部係血絲啦。咁我阿媽係好驚啦，咁我就覺得既然我咁多原因，咁我就不如諗住退賽啦。咁但係我仲未決定好，我嗰時候我就同個 writer 我就講我有諗住退賽嘅咁樣，但係我諗緊，即係佢話咁好啊，咁我幫你翻去同監製講聲先。咁樣之後，然後佢到第二日咧，佢就話：你星期幾翻嚟？你同監製傾下，佢想同你傾下。咁我就覺得幾好，因為我想聽下一啲前輩嘅意見啦。咁我就覺得翻去同佢傾下都幾好啊，係咪？點知我一翻去到個廠度之後，佢就已經安排咗個 meeting room 啦。所有嘅參賽者都喺入邊，然後我嘅位置喺呢度。佢叫我坐低，係 roll 咗機未㗎 ？roll 咗機，4部 camera 影住我呢個位置，即係對住一紮嘅參賽者坐喺前邊。咁即係其實呢一 part 係一定出眼㗎咯。 4部 camera 已經影住我。咁即係其實由頭到尾。但係其實佢唔係傾下咯，佢唔係傾咯。之後因為我嗰時候好細個，嗰集嘅爆點啦。係啦，我嗰時候好細個，我得廿零歲啫嘛。之後然後我係唔知要點樣應對，我只可以坐低。佢就問你係咪要退賽啊？佢都仲未問嘅，佢係。仲未入嚟，佢純粹係我啲參賽者喺度開音會，我就喺度聽到一半咧，監製就突然之間衝入嚟啦。監製係咪阿咩？冇問，唔出名啦，唔出名。咁之後佢就入嚟，咧就直接就講唔好意思啊，打斷大家，嚴正有嘢想同大家講，你自己講啦。但你唔係未諗好嘅咩？係啊，我嗰下我係嚇死嘅，我係。我想講即係完全係過咗你一棟我個 waiter。我就發現咗我入咗局咯。如果我係一個廿幾歲嘅小朋友，我好驚。我會即刻喊咯，我會即刻喊，我都會喊。其實我未諗好啊，點解會 sell 俾你啊？喊係有嘅，我完咗之後，即係嗰一日完咗之後，俾佢焗完個局之後，我離開咗個廠，我喺公園喊咗1個鐘。因為好驚啊，真係好驚啊！係咯，你當下你睇翻個節目，我個樣係好驚啊！但係我只可以講咯。但係
你就咁話，我兩處定唔係，我就話我有諗住退賽嘅咁樣。之後咧，我一講，哇！大家即刻係咁鬧我咯。啲參賽者，但入邊佢哋一開始收到指示就係要鬧，但係咪入邊有你朋友咁應該會有？係咯。其實咧呢件事咧，我唔可以講絕對啦。我覺得係佢哋應該有收到 script 或者指示，或者佢哋已經有知道呢件事。因為咧，其實我嗰時候呢件事令到我係真係認清楚呢個世界。當你好嘅時候，大家都係你嘅朋友；你唔好嘅時候，佢會即刻變面。嗰時候就係你太爆啦呢件事，之後有講嚟做話題。之後就係啊，本身大家係隊友咁樣，或者係大家平時傾偈都冇乜嘢。哇！嗰一晚係會有 friend 撐你咩？冇啊！哇！我嗰刻係我到而家回想翻嗰時候嗰個情景，我都覺得係地獄般。你唔好喊喎！唔係我準備定紙巾。如果3年前嘅我會喊，但係我而家唔會啦，因為其實呢件事都困擾咗我3年。但都幾心你冇寒，真講係。過呢件事。冇。係咯，你諗下當時係同大家一齊追夢朋友熱血翻，突然之間變背叛所以而家翻。同佢哋唔會再聯絡聯絡。好，但我想講，如果俾出係我嘅話，我當時就一定會喊住咁樣講話，其實我係未決定好呢件事，但係點解我本身諗住同監製傾呢一樣嘢，但係你4部 camera 影住我，我唔知啊嗰時但候，佢唔會剪出去㗎啦，就我嗰時候係好就唔會唔識處理事情嘅人嚟㗎。唔係，但我想講，我唔覺得有一個人可以好圓滑地處理到呢樣嘢。係冇辦法咯我覺得。其他人都唔。但係其實嗰下係啊你只會頂硬上講話，哦，其實我有諗，係啊我想退賽嘅，咁你之後 Q 你都會講咯。好慘。你好難講下情商轉咁樣樣，廿幾歲啫件事就喎。係你入去之前可能就會話，陣間有人可能退賽啊，你哋啱好努力練嗰啲嘢咧，應該要全部要改晒，要重新嚟過，即係可能會用呢一種方式，我覺得係咁。之前拍落嗰啲嘢冇㗎啦。係啊，係嘅，其實咧係嗰時候係好誇張嘅位係即係我一退賽之後，我諗係冇一個參賽者係咁樣，但係我嗰時候我呢件事，佢哋係報埋蘋果動新聞同埋香港01。好誇張。之後我嗰時候係俾呢個節目嘅觀眾係鬧到傻咗，點解咧？佢哋覺得我不負責任。咁但係老實講，我嗰時候唔理解嘅。但係過咗咁多年之後，我諗翻起，如果我係一個觀眾嘅角度，的確中途退賽係幾唔負責任，而係呢個唔負責任嘅點係對於節目、隊友同埋自己都係，因為你決定咗去參賽，點解你唔行到最後？咁但係你先講咗，譬如你咁流住鼻血，咁你冇理由咁。係啦，㗎嘛咁但係咧，我好想講嘅，即係我而家好想再講翻嘅一件事就係，其實我當初我只不過係我嘅方向同節目唔一致，我有我想行嘅一個方向，但係係咪真係有必要將一個人置於死地咁樣去將佢嘅利用價值揸到最高咧？真係好老實咁講。我覺得好大機會，其實當時嘅觀眾佢只可能以喺一個觀眾嘅角度，佢唔會喺你嘅角度出發啦。佢就會覺得佢可能佢都會有支持你身邊嗰啲隊友，佢就會覺得你賴低隊友，然後你不負責任，你自私咁樣啦。然後再加上節目啦、新聞嘅薰陶啦，然後再將你置諸死地，佢哋好容易就會被帶到風向，佢哋唔會話再去諗，可能嚴正唔係咁諗嘅咧，真係好難咯。即係所以佢哋就會收到好多惡意嘅評論咯。係啊，所以嗰時候我有諗過要直接講出嚟，嗰時候已經好想講，因為之前嘅我係諗嘢即係做事唔會咁謹慎。我覺得我想講咩就講咩。但係嗰一段時間，真係我身邊太多人講，而家太誇張啦啲評論，你都係唔好講咁多啦。咁所以我就作咗第3首歌。嗰第3首歌就係講緊我有好多嘅委屈啊，然後都冇辦法去解釋啊，然後有好多嘅留言就好似毒刺咁傷害我咁樣，就作咗嗰首歌。唔係，但係你嗰陣都 so call 係你嘅演藝生涯嘅低潮期，係咪？佢係我最低，因為呢件事係令到我，你諗下，我係一個好中意拍片，即係我因為拍片我拍咗10年，就知道我有幾中意呢件事。但係我自從發生咗呢件事之後，我係對鏡頭恐懼咗3年，然後對人對陌生人都好恐懼。即係如果係當時嘅我同你哋去傾偈，我會好驚。咁你之後點樣走出嚟？但我相信你都會收穫咗一啲新嘅嘢㗎嘛。我嗰時候係老實講，我係一路有啲掹車邊嘅，我好難行出嚟。但係我又好中意做拍片呢件事啦，所以我係3年內我係不斷逼自己拍片，拍咗一段時間，然後又唔得啦，我好辛苦啊。再休息一段時間，又自從咧，但係你出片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唔係本身你嘅觀眾喺你嘅樓下？一定會入嚟衝入嚟 comment。到而家時不時都會有，係到而家都時不時會有嘅。而家都會嘅，隔咗咁耐，但係已經冇之前咁多，即係你時不時會有1-2個咁樣，係啦。block 咗佢咯，
我而家一言不發 block 咗佢，我通常好內耗，拒絕內耗。我通常就提咯，如果我覺得佢係真係為咗要過嚟攻擊我而攻擊我，就會 block 咗佢。咁如果佢講嘅 comment 我係覺得有幫助嘅，咁我覺得 OK 嘅咁樣，即係好公平咁樣去評論，我覺得接受嘅。但係佢哋對你唔公平。你估當時本身有啲，你話你係即係最紅嘅時候啦，咁有好多你嘅 fans 噶嘛，佢哋理唔理解呢件事？所以有啲係脫咗粉。一定係啦，你嗰個低潮期一定嗰時候係點？即係嗰時候其中一個都令到我都幾傷心嘅一個位，但係我都有我做唔好嘅位嘅，即係我冇解釋啊，唔係我冇解釋啦，亦都冇滿足到佢哋嘅期待值啦。咁所以嗰時候我嘅 IG 嘅 fans club 係直接拜拜咗咁樣。冇咗。嗰時候係好耐嘅一個 fans club，之後就冇咗，然後嗰一批一路跟住我嘅 fans 都走咗。你有冇後悔參加造星？老實講，我中間嘅時候諗我會後悔，但係我而家諗翻起，我唔會後悔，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冇呢個經歷，我唔會有而家嘅我。因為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 you strong 因為雖然呢一段時間係好辛苦、好低潮，但係你都會因為呢樣嘢去認識咗好多身邊嘅人啦，邊個係真正愛你啦，然後你都會知道咗其實你做事要謹慎啲，然後所有嘢你都要，你決定咗要去做，你就要負責任去做。咁所以呢個都係令到我係學習咗好多，係啦。咁當然都係辛苦嘅，但係人生就係咁噶啦。我想俾個恨你冇事，因為咧，我覺得，因為我都同 Wallace 好熟啦，因為經過咗個日本 trip，跟住咧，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善良，然後佢都好諗人嘅一個朋友啦。之後就會覺得，你冇咁，你搞到我都好想。即係我會覺得佢經歷咗一段咁喊嘅時間，我覺得你行出嚟嗰段時間真係好難啊！死我好想，sorry。唔好意思，有啲激動。佢哋想喊好耐啦，冇事，有紙巾。因為我覺得真係唔容易咯。你諗下，全世界都當你係衰人喎，咁又冇人 support 你喎，咁嗰段時間點算啊？真係好慘。我停止望你兩個 like 10秒先，大家一齊喺度。NF 人係咁嘅。咩？我有明佢哋嗰啲委屈咯，即係好似當你好用心做一樣嘢，但係全世界都唔理解你。係啊，仲要你諗下，連本身支持自己嘅人都放棄自己嗰種感覺，你點樣企翻起身啊？好辛苦啊！所以嗰段時間好辛苦啊，真係。而家好好啊！你好叻啊！你企得我翻起身。捱過嚟啦。咁你啲 best friend 咧？你嘅 best friend 有冇好好地安慰你啊？其實老實講，嗰段時間我冇刻意去講太多同身邊嘅人。我竟然因為你哋啲 ENFP 收你唔會想嘅咩？係咯？你唔會想有人理解你嘅咩？唔係會稍為傾下嘅，但係我唔會表示到咁脆弱咯。嗰個位會即係我可能會話，咦？嗰個唔講仔唔講係咯，唔係我會逃避呢個話題啊！即係我嗰時候係一有人講全民造星，我就會以我憎恨呢個節目，或者我以討厭呢個節目去掩飾自己嘅情緒。係咪因為嗰陣細個你都唔識梳理自己情緒？係啦，係咯。即係嗰時候係唔識面對情緒嘅。或者你內耗咗，諗緊自己係咪真係大家講到咁有問題咯？係啊，真㗎。佢住內耗。好耐，真係會㗎，真係有咩問題都係人哋嘅問題，黐線嘅節目。係一長大就會咁諗，細個唔識。我而家諗翻，我覺得好多嘢係年紀輕嘅時候做係好嘅。可能你10年後先參加嘅話，你冇咁多本錢可以輸。係啊，係啊。咁你有冇啲咩説話？即係而家你長大啦嘛，你有冇啲咩説話？如果當年嘅你有而家嘅智慧，同埋有而家嘅嗰個氣魄嗰個係咯，嗰個氣勇氣量係啦，你會點樣去為當年嘅你平反啊？點樣平反啊？但係想唔想？都係講句粗口啊嘛算。咁樣你會唔會想平反啊？我覺得又冇乜嘢需要去平反，因為你諗下，其實隔咗咁耐，我都一路冇去講。咁我覺得我當初其實我用咗嗰個音樂作品去講咗，我就覺得我已經講咗。夠啦。我有冇因為嗰樣呢個作品然後釋放咗你嘅？釋放少少。有冇收到啲真係重新認識你嘅粉絲？一定有。有，其實好老實講，呢個係好嘅機會，我好想講，就係我因為呢個節目，我以為有好多人都會討厭我，亦都真係有人係因為呢個節目而討厭我。然後咁多年嚟落去，
我成日時不時會收到一啲人係真係同我講，我當初真係好憎你嘅。我睇完呢個節目，我真係覺得你係一個好差嘅人。但係我默默咁樣去睇你啲片，睇你嘅作品，睇你嘅一啲生活嘅 vlog，去知道你個人嘅時候，我發現唔係咁樣。同埋我發現你自己都改變咗好多，你成長咗好多。我見到你嘅成長，我由一個憎你嘅即係我由討厭你嘅人變成支持你嘅人。哇！我收到呢個留言嘅時候，我真係好感動，我真係好感動。係咩？我唔會咯，我會覺得你當初就係盲咗，即係你點解要覺得我係衰人啫？我明明就唔衰。但係佢願意留低去觀察睇你喎，係啊！你真係令人改觀係一件好難嘅事。我覺得嗰個越南買新娘嗰個咧，10年後都會留啲咁嘅嘢。當初應該我有眼無珠。我哋有個觀眾話我哋，你哋和講錯。唔係你話我哋係啊，三個知識平平啊，花期已過，你就嚟等人娶噶啦，點點點？我去越南娶老婆好過啦，嗰啲咯。去越南開花。OK，講到邊啊？我唔知，我想講到邊啊？平凡。咁你經歷咗呢件事啦，有冇啲咩説話係想同啲咩人去講？我覺得係想同大家，我聽緊 podcast 嘅大家。點樣啊？點樣啊？咩錯聲啊？唔係真係嘅，即係我好希望，因為我自己經歷咗呢啲啦，咁唔係真係大家都會突然之間經歷一啲咁勁嘅壓力啦。咁我相信大家生活都有大家嘅壓力同埋黑暗或者低潮嘅時候，真係千祈唔好放棄。因為我成日都會同自己講啦，希望你哋會咁樣去諗啦，就係上天俾得呢個難關俾你咧，就代表你有能力去跨過去。講得好啊！係啦，同埋正能量滿滿。佢都係想俾你去一個成長嘅機會。你只要把握好，你就會成為更加強大嘅自己。你就會脫殼變成新嘅蝴蝶啦。係啦，同埋都希望大家真係呢個世界所有嘢咧，你都係冇辦法知道100% 嘅真相。就算你幾 best friend，你都唔知佢事情100% 嘅真相。我想插多個就係，你嗰陣冇問翻當時嘅人？冇，完全冇。唔需要問。希望佢哋可以睇到呢一集啦，咁係啦，咁當你唔知道100% 嘅真相嘅時候咧，就少評論人哋嘅人生。我完全同意啊！呢個真係喎。你哋最近有冇睇嗰個台灣有一個 KOL 嘅一個風波啊？佢叫 Molly 啊。我知。我想講咧，佢咧之前有啲新聞咧，就話佢直情害死個助理啦，等等。話佢好大俾人打。係啦，跟住咧，但係最後咧，我係撐 Molly 嘅，因為我一路都有追隨佢啦，跟住我都好中意佢嘅努力啦，亦都覺得佢係一個好成功嘅一個 KOL 啦。跟住咧，然後啲人就話佢人設翻車啦，話佢即係其實不嬲都係咁㗎嗰啲，跟住有大量嘅人都會覺得你而家害死咗人啦，鬧 Molly 鬧到一個點啦。咁但係直到 Molly 咧，佢最近咧就走出嚟去澄清翻，然後即係鐵實實攞晒所有證據出嚟 proof，然後嗰個助理咧其實係未死嘅，然後扮自己死咗，然後再屈咗落 Molly。咁 drama 嘅。係啦，而佢唔係第一次做呢件事，佢係扮死過2次㗎啦，已經喺 Friends 嗰度。再咧，佢再有詐騙，即係我睇晒佢所有證據啦，我自己分析出嚟，我自己就覺得其實佢係詐騙咗 Molly 成百萬咯台幣。哇！咁所以咧。就係根本就係啲人喺未搞清楚呢個事實之前，就已經係成個網絡 even 係台灣嘅新聞都已經報話佢害死咗個助理，即係我就會覺得你咁樣係直接人格謀殺咗一個人，而好多觀眾第一眼直覺本身佢已經睇你唔順眼，佢就會再加多一腳，然後去踩低你。但係你唔會明白每一個人佢背後其實係可以承受幾大嘅壓力而。呢一樣嘢，你係咪要令到？即係我就係極唔支持網暴咯，所以我會覺得每一個人佢有佢嘅抉擇，佢有佢嘅選擇，先會做人哋呢一條路。而你根本就唔係當事人，你亦都唔知道事情嘅真相。我覺得冇必要再加多一腳去令到件事更加醜陋咯。文字係真係有力量，即係你嘅評論，你可以造就咗一個人，你可以鼓勵到一個人，但係同時你都可以殺死一個人咯。同意啊，就好似成日喺我哋 podcast 樓下嗰啲話我哋肥嗰啲人啊，我心諗你哋知唔知你哋講嘅每一句説話 nice， 我記得你個名 nice 你哋啊 no 啊，係啊，即係我會覺得你把口其實係用嚟讚美人啦，令到人哋開心啦。咁我哋一日扮死啦，
個 Wendy not nice 咧就好驚。好啦，我覺得呢啲人唔會懺悔嘅，好坦白講。但係我覺得佢哋有朝一日會，當我哋見到發哥嘅時候，呢啲人會攆翻嚟咯。通常都係咁噶嘛，係啊，係。所以就覺得大家希望大家用自己嘅嘴巴去做更多善良，同埋令自己個世界嘴巴唔講粗口。好煩啊！呢首歌真係要令到呢個世界變得更加美好咯。係啊 Yes， 我都好期待你嚟緊繼續出片啊！係啊，我要努力啦，努力出翻片啦，我要。你10年除咗你出咗嗰條片之外，仲有冇啲咩 plan？有啊，繼續去多啲旅行，唔係去多啲我一直都冇去嘅地方咯。期待啊！咁大家就記得要去 follow 驗證 Wallace 嘅 YouTube 同埋 IG。今日好多謝 Wallace 上嚟，好開心，多謝多謝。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撳埋個鐘仔，咁以後出新片咧，大家就會知道噶啦。我哋嘅 podcast 咧就會喺 KKBox、Spotify 啦，同埋 Apple 聽到噶啦。耶！拜拜。最後嚟到感謝歌曲會員環節，我哋有 JM， 有 Westwood 同埋 Ryan， 多謝你哋。跟住我哋嘅沉船仔咧、伙食兵啦、爆豪總裁同埋渣男渣女啦，我哋等緊你㗎，冇錯。多謝，拜拜。愛呢個係我嘅地盤，篤時辰，呢個係我 IG，你睇我 IG。唔好再留啲傻仔言。我真係由出世到而家，我都真係冇介意過人哋話我矮咯，因為呢個係事實啊。攻擊夠，從來都唔可以人身攻擊。最低能。